random 咁樣捲得㗎啦。我哋大概係髮尾嘅位置。咁你見到我嘅假人頭其實髮尾通常係比較毛躁少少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整一整呢個就會好啲啦。首先我哋先分個 section， 分嘅 section 係點樣樣呢？中間分分到耳仔位置。不過其實喺呢個頭入邊唔係話最緊要用尖尾梳，喺呢個頭入邊嘅話，最緊要你真係有攞到耳塞型。係攞到耳塞型嘅話咧，其實耳塞嘅好處就係我嚟減咗嗰個髮線位置，因為有呢條直線喺度咧，你有時點包都好咧，呢個位置都會爆咗條線出嚟。我哋先梳一梳咗個頭先，跟住之後啦，我哋紮啦，紮嘅普通橡筋得㗎啦。我哋今次普通橡筋，跟住之後咧，就喺佢嘅袖五角位置，因為我哋頭先都講，我哋係想做一個比較女性化啲嘅、女人味道重啲嘅，甚至乎romantic 啲嘅 style 啦。我哋跟住之後啦，我哋抽絲嘅部分咧，其實就唔使太多嘅，最主要咧就係話中間呢度，我哋先抽一條啦，跟住側邊嘅一條，大概抽嘅3條左右就已經4至5條就足夠㗎啦。記唔記得之前都有講，最好嗰個髮量粗身啲啊，因為粗身啲嘅感覺會比較乾淨啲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喺個頂度我哋都可以抽少少嘅。攞 hairspray 做固定啦 ，hairspray。咁我哋啦，留翻少少呢個位置出嚟啦，我哋可以首先中間分開咗。兩個向住中間扭，經過你扭完之後，再交叉，扭完之後，再交叉。因為經過呢啲扭嘅紋，我哋做到一啲特別嘅 texture 出嚟，甚至乎更加會立體好多。但係注意一啲細節，究竟邊度要掹，邊度唔使掹啦嚇，因為唔係全部都要掹㗎，有時都要望下前面究竟邊啲要掹，邊啲唔掹。如果個個都掹晒嘅話咧，成個頭咧就只會係爆炸婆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用隻夾固定啦。用隻夾固定嗰陣時候咧，盡量啦，頭髮呢啲位置俾翻佢，固定喺近橡筋嘅位置。點解要放少少出嚟又放呢度啊咁樣？其實因為當你如果全部都係同一個長度嘅時候咧，成個頭咧其實未必好睇嘅。有少少唔同嘅 layer 喺度出嚟嘅話咧，嗰個頭髮咧反而係會再靚啲嘅。呢邊一樣啦。編呢個頭髮嗰陣時候要注意一下，就係我哋必須要企喺我哋嘅 model 嘅後十方。咁我哋綁嘅頭髮嘅時候，亦都唔會留得太過離開。編嘅時候亦都會更加靚。下邊呢度又捲啦，中間呢度好似少咗啲嘢喎，咁我哋就要攞翻佢出嚟啦。大概攞3執嘅頭髮，捲嘅時候嘅方向可以左右捲，增加嗰個錯亂感、層次感，甚至乎會令到頭髮整體會髮量變得更加多。咁你望下，只要你中間呢度做翻嘅時候，咁佢哋嗰啲咪好多已經可以銜接埋一齊咯。側邊呢個位置你覺得唔夠嘅，我哋就可以再做多啲俾佢。咁做呢個方法嘅話咧，就會令到個 volume 都會大咗，甚至乎兩邊嘅頭髮都會有。咁跟住啦，呢個一樣啦，我哋做翻個少少嘅 curve 嚟去，做翻少少嘅 curve，我哋就用翻直髮夾都冇問題啦。
咁最尾呢啲位置啦，又可以打翻開佢啦，令到個馬尾整體嗰個波連都會係比較高啲。咁今日就完成咗一個比較有層次嘅蝦忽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